Richard 有件得意嘅嘢，公司佢好細，朋友呢送一個玩具呢，好大個，即係咁大嘅，好名貴，一架坦克，啲林仔咁中意瞓嘅。有一日禮拜日朝早，我哋要去船咧，睇佢呢喺度揾花紙，喺度慢慢黏嚟包嗰個盒嘢喎，心奇怪。嗰個人呢唔係話肯咁樣坐定定、仔仔細細咁嚟。我話：呢次你做乜嘢啊？呢個唔俾你玩嘅喎。佢話唔係玩啊。佢話我今日攞去俾船上有個夥計，即係我遊艇，佢唔係啊，個船長啊，係個助手。我話點解俾佢夥計？佢話呢，有一日上個禮拜佢同我講，佢話 Richard 你又好啊，你爸爸又錫你，你自己呢屋企又有錢，所以你好多玩具。但係我就冇錢買俾我啲細路哥啊，好似就嚟生日啊咩咁樣。咁佢講呢個故事呢，我粒聲唔出，我淨係話你念得好好地。雖然我冇鼓勵佢一定咁做，但係爸爸根本個心呢，好中意個仔行緊呢條路。